我哋都今日都分幾 part 嘅，即係關於沖涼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咧想問咧就係關於轉移嘅。頭先你都有講到啦，即係喺個院舍入邊佢哋行動力咁唔方便啦。咁點樣可以即係由佢個房係臥床嘅，或者佢都行動力唔夠嘅時候咧，點樣去轉移佢去沖涼啦？咁你哋院舍入邊啦，當然就即係面對緊頭先都講有好多都行動唔係好方便啦。咁都要人去幫手或者要工具咧去幫手做轉移嘅，由張床啦去轉移去到嗰個浴室嗰度啦，或者咧就係由即係嗰個其實沖完之後又要翻張床啦。咁所以都好大工程嘅。咁所以你哋其實院舍係點樣做嘅咧？同埋通常都用啲咩工具咧？咁樣咁啊？請你講下先啦。我諗院舍就設備上一定好過家居咯，因為家居即係香港真係擺張浴床係擺唔到嘅，就算佢有需要。咁當然我見到有啲係叫做在床沐浴啦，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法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哋院舍就即係大部分咧都至少都要二人扶抱嘅，即係有兩個PC 粒同事用人力去扶抱佢，係啦，咁但係星期期佢隻腳都要踩到地，叫做負到重、受到力先轉移到嘅。咁但係我哋有啲 case 真係下肢完全冇力，完全萎縮晒咧，我哋就會用吊機啦。咁頭先如果有見到有幅圖咧，吊緊入浴室嗰個咧就係我哋係啦，係嘛？就係我哋院舍嚟㗎啦。咁都係多得智靈會嘅幫助啦，即係將呢個設施喺我哋度安裝咯。咁因為平時咧就未裝呢個吊機之前，我哋都有天花吊機嘅。可能講一講我哋每兩間房咧就 share 一個浴室，即係咁又好似 combine 咗個 toilet 咧就會大啲，就會擺到張浴床。咁我哋可以每日沖涼嘅。係啦，我哋做到每日沖涼嘅，即係無論設備上同埋人手上都做到每日沖涼。咁又 share 咗個本身可能得一半嘅toilet，咁combine咗咧擺到張浴床啦。浴床長就1.9米咯，闊我唔知幾多，唔記得幾多啦。咁但係一定夠個人我諗1個半人到咁闊啦。咁夠個人躺平同埋兩邊側轉嘅。咁用咗呢個吊機其實就同時可以係將浴床固定喺浴室啦。咁又呢個吊機喺睡房範圍，頭先講過即係4個人一間房咁。睡房範圍可能坐輪椅攝個吊兜吊起佢，就慢慢跟住啲路軌，因為佢有個轉軌嘅係盤嘅，係啦，轉落去浴室嗰度就慢慢放低咯。咁如果唔用呢個冇入到浴室嘅吊機系統咧，就以前可能順便吊起佢喺出面放落去浴床，咁人連浴床就推入浴室。雖然個距離就唔長嘅，係啦，咁但係要轉2次彎咧，其實同時都會比較吃力同做得耐都可能真係會有勞損嘅。咁如果用咗呢個機器替代咗，因為吊起咗佢嗰啲上面嗰啲滑輪咧，好即係碌嗰啲都好順嘅，唔使太大力嘅。我仲叫同事即係輕力啲，太大力就會即係撞到啲物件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吊上去一個點㗎嘛，咁你想象就會盪下咁咯。反而就輕手啲，咁我慢慢推落去浴室啦，咁又會即係安全啲，又大家都勞損少啲咯，係啦。咁台下嘅朋友就會問你啦。咁佢話我哋院舍其實未必有資源去買個吊機咁誇張喺個天花嗰度裝，或者個天花嗰度裝唔到喎。咁其實如果冇呢個能力，即係院舍未必有負擔到呢個資源嘅話，咁其實有啲咩方法或者工具咧，可以即係幫手做轉移？即係頭先你嚟講過床板啊，或者係2人扶抱啊。咁通常你哋係用啲咩方法咧？即係除咗吊機之外，吊機當然係好啦。嗱，我哋都有個類似站立機嘅，講唔講得牌子嘅？係啦，咁站立機都台下問你啊，係嘛？都有少少見到示範嗰個，你哋一人都可以睇下。總之係都要有一定企或者上肢有啲能力嘅，即係如果完全臥床嗰啲都真係要用吊機，冇辦法。咁要有部分能力，佢嗰個站立機咧都可以幫佢半企嘅狀態啦。咁條褲頭嗰度冇嘢包住嘅，咁又自然除褲。補充，我嗰度絕大部分99% 都係雙重失禁嘅，即係大小便都係失禁嘅，所以會包片咯。咁冇條
吊兜咧，吊兜就完全包住個 pat pat 嘅，咁所以要用浴床放平咗就慢慢隨褲隨片啦。咁嗰啲站立機個好處其實就 pat pat 嗰個部分就叫做冇嘢包住，咁我就隨褲隨片咯，係啦。咁我哋都有部類似嘅機嘅，咁亦都有流動吊機嘅，咁流動吊機就平啲啦，咁啊依啲天花吊機就係啦，如果因為係咪6位數字啊？要啊要。係啊，要6位數字啦。咁啊，如果流動吊機就其實低嘅5位數字啦，咁啊相對平啲嘅，係啦，咁咯。咁啊當然我哋都有啲院友可能踩到第二人扶抱咧，都會用到一個係某一個牌子叫 The Shower 嘅機啦，咁啊都係。一陣會係咁我一陣再講啦咁。好啊，咁啊 Patrick 你呢邊就仲困難啦，因為上門嘅時候你冇可能帶一個即係天花吊機啦，或者佢嘅流動吊機啦，其實你都唔會帶到上去噶。咁你哋通常係做服務嘅時候點樣去幫手老友記去轉移呢？即係佢頭先你講嘅臥床嘅比較少啦，可能佢都有啲嘅行動嘅能力啦。咁係咪都係即係一定要用人手去操作啦，去用做扶抱啦？咁會唔會同時好容易受傷啊？咁會唔會有咩工具可以去協助你哋呢？其實喺我哋服務上呢，我哋會多係真係用即係 manual handle 啦，即係人力咁樣去扶抱佢哋去轉移去洗手間啦。咁其實有圖片俾大家睇呢，因為好多其實香港可能特別公屋啦嘅洗手間呢，其實非常之狹窄㗎。你睇到呢個位已經係一個洗手間啦，咁所以可能我哋同事上即係多一個人咧幫手都唔得，即係想多啲人幫手都做唔到啊！咁可能係一個人嘅扶抱已經係即係最盡啦。咁亦都有啲情況係可能本身佢有啲好高嘅一個級啦，即係可能係啲shower，即係啲浴室啦，佢裏邊已經係有一個好高嘅級，要搭上去。咁其實為啲長者咧，其實好辛苦。咁我哋平時咧，我哋一般情況啦，咁可能如果佢係能力許可，咁我哋就係可能推輪椅啦，可能去到最近即係入唔到廁所啦，咁喺門口咁再扶佢入去嗰個洗手間啦。咁許可咧就會用一啲沖涼燈啊、沖涼椅啦，直情都唔許可咧，咁我哋直情可能會喺翻馬桶上面做一個我哋沖涼嘅即係成個過程啦，係啦，坐喺嗰度添啦，因為實在你睇到咧空間都唔許可啊，係啦都入唔到去啊！可能沖涼凳啊嗰啲，咁亦都有啲情況，例如右邊呢張啦，咁其實佢擺開咗張沖涼椅啫，咁但係因為佢上呢一級咧，咁我哋可能特登要整多個梯級俾佢，係啦，另外加多個梯級，令佢可以即係踩上去嘅時候都容易啲去行到上去啦，因為長者未必可以做到咁大個跨一個級嘅動作咁樣啦，所以我哋好多時都係會靠一啲工具啦，咁如果有時候佢哋真係個人比較弱啲啦，咁我哋都為咗方便我哋同事去做轉移啦，咁我哋都會用一啲可能扶抱腰帶啊，做呢個轉移嘅動作啦。咁如果真係比較困難、比較再弱少少長者，咁真係要二人嘅扶抱去進行呢個轉移嘅動作咯。咁其實頭先講起吊機啦，咁我自己做嘅經驗上咧，都曾經有 case 咧係會用到吊機嘅。咁因為嗰個長者都比較弱，咁但係咧就佢唔係佢冇買啦，咁佢租嘅。咁大家如果想知嘅，可能會之後再問啦。咁都有得租呢啲吊機啦。咁不過佢嗰個屋企嘅空間就需要翻有咁上下啦，所以佢嘅轉移就會喺個廳度進行，就轉咗落張沖涼凳，跟住先再推入去嗰個浴室咯。咁就先即係做到呢個轉移嘅動作。咁所以你頭先講到，例如話佢去租呢啲啦，即係用坊間即係唔同嘅機構啦，咁就變咗係你哋會幫老友記佢喺嗰度即係嚟申請咗呢啲租嘅嘢，跟住就其實擺喺佢屋企去嗰度用㗎啦。係啦，就存放喺屋企㗎啦，因為我哋都冇可能咧每次就去攞個機過去啊咁樣咯，咁所以就會擺喺佢哋屋企，咁然後需要即係沖涼嘅時候咁就先攞出嚟用咁樣咯。所以你哋都會即係鼓勵佢或者幫佢做呢啲手續係嘛？都係啦，呢一隊嘅服務隊。好啊，咁我想講多兩句。我以前都做過上門嘅，係啦，即係除咗我諗
同事技巧要即係注意職安啦，同埋輔助嘅。其實我哋 OT 都會即係職業治療都有啲家居改裝，因為我諗屋企可能上落啲級啊，上落啲門有啲薄咧，其實我哋有機會將佢變做一個微微嘅斜坡啦，咁去碌過嗰啲斜坡又好過即係稱一級咯。或者頭先嗰個企缸，我諗一般可能大約8寸咧，都試過即係將佢剝咗佢。咁當然就要同埋其他屋企人有共識啦，即係剝咗可能個擋水會矮咗嘅，因為其實要叫長者攬一個8寸嘅膊真係難嘅，可能去到我哋評估過佢嘅能力，可能2至3寸有機會 possible 啲咧，就都有機會去做一個家居改裝咯，或者好似 Patrick 咁講，佢哋再做多1級，咁我可能每次搭4寸咁我過咗都可以嘅。係咯，突然諗起咧，仲有啲情況係有啲舊啲可能會係浴缸啦。咁我哋有時就可能會加，即係佢唔肯轉做嗰個 shower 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可能唯有用個沖涼板啊，令到佢唔使真係要跨入個浴缸度咯。因為跨入去成個動作，因為我哋都覺得其實有時有啲會跣啊，會困難咯。咁其實有時就會用呢啲去輔助佢哋做呢個沖涼嘅動作咯。沖涼板即係將嗰個浴缸，即係好似搭條橋咁晾住咯。咁佢可能即係 pat 坐咗一邊，係啦，慢慢即係坐咗呢度，跟住慢慢轉過去。當然要人扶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因為你如果浴缸你坐咗落去，應該極難起身㗎啦。當你體弱嘅時候。咁啊，頭先你哋講到斜坡，咁其實你哋會唔會幫佢哋去選球啊？例如嗰個你話高咗一級嗰度。如果即係有時啦，我自己做嗰啲服務，例如去住公屋嘅，咁啊容易啲啦，因為公屋咧就會幫啲住戶咧去做一啲即係可能斜坡，即係門口會做，如果浴室有需要都可以做嘅。咁我哋會寫信俾房署去改裝咯，所以我哋一定會有個家居評估啦，了解翻個長者嘅或者服務使用者嘅能力咯。咁呢啲長遠改裝可能就即係落啲石屎或者薄，亦都有啲移動式，係啦，可能鐵做嗰種啊咁嗰啲咯。